Hello，Hello，大家好啊！星期日晏晝4點20分瑞士時間，香港快6個鐘，10點20分啦，差唔多10點半啦。而家係西斜啊，好熱啊，好熱啊！我要等等，我要攞杯冰水同埋攞啲嘢抹一抹汗啊！Hello，大家好啊，大家好啊！睇下自己先，睇下自己先。哇，好熱啊！西斜啊，個太陽喺呢度，O 唔 OK？聽下自己，聽下自己嘅把聲，聽下自己把聲。OK 啊，唔使咁大聲，可以可以較低，可以較低少少。OK，睇下點樣，較低少少。OK，咁就可以出啲，係咪？OK，啊，好熱啊！唔緊要啦，成身汗啊！睇下點樣先嚇，大家好啊！唔使打燈，因為好曬好熱，我曬成身汗。聽到自己把聲 OK 啊！呢度咧後花園啊，呢度後花園咧個 WiFi 好弱啊，所以就用翻個數據，希望唔會停啦。嗱，今日咧就係健怡可樂加一半健怡可樂，一半礦泉水，再加2塊檸檬解渴。又係用飲筒飲嘅。咁我咧好熱，我睇下如果我用風扇會唔會有風扇聲？哇！今日係22度啊！上網睇咧22度，但係太陽曬住咧，我諗有30度。其實咧最好做直播咧就係瑞士時間夜晚6點幾，但係6點幾咧香港朋友咧就瞓覺喎，半夜喎。咁我就覺得10點零鐘、11點鐘會多啲朋友入嚟睇啦。如果夜晚香港時間半夜12點鐘有冇人睇呢？咁我如果6點幾呢就冇咁曬，
太陽就唔會曬到咁影個背脊嗰度咁熱。大家留言話俾我聽啊，我聽下自己講嘢先。OK， 如果我有風扇會唔會？有風扇會唔會有聲？哇，吹一吹先。我等多啲朋友，我等多啲朋友入嚟。有冇聲啊？啊，好熱啊，好熱！我竟然開咗個帳篷啊，遮住半個藍天，個天咧係冇雲嘅。睇下先，如果我後邊唔開咁多，會唔會睇到個天咧？俾大家會唔會？我試下下，等下，校一校。啊！睇到個天啊，睇到少少個天，但係咧我就會好熱，曬咗背脊。啊，可以多翻少少，咁我唔使咁。OK， 睇下點樣。OK， 呢邊好，呢邊曬住啊！但好黑喎，好黑喎嚇呢度，但唔緊要啦，冇辦法都 OK 啦嚇。少少難度高啊！如果喺入邊喺個房間度咧，就好簡單啦，唔使搞咁多嘢。OK， 有幾多朋友仔入嚟啊？有 OK 嚇，大家好啊，大家好啊！今日係9月幾多號啊？今日9月幾多號啊？哎，睇下先，9月7號啊！快活不知時日過，快活不知時日過。今日9月7號嚇，瑞士時間呢度咧，我盡量咧就係星期日晏晝做直播，同大家見面傾下偈，咁啊講下啲瑞士關於瑞士嘅花絮，冇乜人講嘅，真係冇乜人講嘅嚇，因為啲人係唔會講嘅。我住咗30年啦，同埋香港長大啦，所以我覺得咧，我係有資格去介紹講俾大家聽。嗱咁我個標題唔講住啦。咁我上個禮拜日咧就冇做直播，因為好忙。其實咧今日都好忙嘅，陣間做完直播咧都要煮飯食，因為有人客。咁我2個禮拜前咧就開始講瑞士嗰啲禁忌啊。咩唔做得？通常咧係乜嘢唔做得嘅嚇，唔係話乜嘢做得，係乜嘢唔做得嚇。咁呢啲其實係瑞士傳統文化咯。咁我上2個禮拜講關於呢個瑞士自助餐啦，自助餐嘅文化啦，同香港有咩唔同啦，同埋衣着啦，唔可以着拖鞋出街啦，同埋社交場合就唔會着運動褲，尤其是男人。咁啊，仲有啲麥當勞指數啦、物價啦、瑞士有冇嘢生活啦、點樣交朋友啦，咁啊講咗幾樣。咁其實咧，總括嚟講咧，瑞士啲禁忌咧係好多嘅，大約咧我搜集到咧係有成10幾20樣，10幾20樣咧，咁就分開每個星期日就講一啲。咁我講咧就會詳細啲講嘅
嚇。咁嗱，瑞士我今日打咗稿啊，打咗稿，因為我驚唔記得打咗稿咧，其實都係即係貓子咧，貓子望一望啦。咁其實好多禁忌咧，瑞士人好多禁忌嘅，喺呢度住咧就唔覺嘅，因為係理所當然㗎，因為係傳統嚟㗎嘛。即係如果你要出世呢度大，你成長屋企阿爸阿媽係咁樣，啲小朋友咧就會跟住，咁啊跟住下一代跟住，再下一代又跟住，咁變咗成件事咧就係理所當然嘅，唔會有問題嘅。但係我哋喺香港人同埋中國人、香港人、亞洲人咧就會覺得莫名其妙咯。咁仲有因為佢呢啲咁嘅禁忌咧，令到瑞士呢個國家咧就好靚、好美好啦，好寧靜。其實咧，瑞士咧係最主要咧係個寧靜、安靜、寧靜安靜，加埋嗰啲湖光山色，咁就變咗咧，令到瑞士呢個國家咧，令到人哋好神秘、好嚮往、好喜歡呢度。不過嚟旅行就冇問題，嚟住咧，大家咧就要聽下 Kit 姐講瑞士有啲乜嘢唔可以做。咁其實呢啲咧係融合咗係瑞士傳統嘅文化嚟嘅。咁其實好神秘咯嚇。上次好似講咗都好多啊。瑞士係夜晚10點鐘之後，男士要坐喺度去廁所，同埋去咗廁所之後咧，就最好唔好沖廁所。咁新樓就冇問題，但係舊樓咧好單薄嘅，啲隔音咧係好差嘅，咁變咗咧就會有噪音。咁係到今時今日咧，好多地方，尤其是啲村落咧，好多地方咧，因為佢呢度啲樓咧真係好舊啊，佢保養得非常之好，咁變咗咧唔會拆㗎，即係好少話拆咗嚟改建嘅。咁變咗咧真係規例係唔沖廁所，星期唔可以沖廁所咯。咁你諗住呢啲係好奇怪，而家我今日講咧，有啲咧仲奇怪嚇。咁嗱我睇下有幾多人入嚟先，聽聽我自己把聲先，一輪再講。好熱啊！我背脊搭住啊，背脊搭住好熱啊！個太陽喺呢度啊，喺呢度，喺呢邊，喺呢邊西斜。有14位朋友仔入咗嚟啦，大家好啊！留言俾我啦我睇睇，大家同我 say 個 hello 啊會唔會黑呢？就算打燈都冇用，因為呢度太光，呢度太光咧，打燈係冇用咁如果我坐前啲咧，就有一陰影，因為嗰啲樹，我係坐呢個位咁好熱啊！我飲嘢先可樂溝礦泉水有氣嘅，再加2片大檸檬，用飲筒飲嘅。要解渴啦，好大汗。而家咧其實就係22度，但係西斜太陽射住，我諗有28度。聽日都會好天。OK，咁我唔得啦，我個聲 OK 啦。OK，嗱，咁我標題咧，我個標題寫，我今日個標題又睇睇自己寫咩先嚇。個標題係寫唔着衫赤裸身體行山係犯法嘅。星期日有啲咩法律係好嚴格嘅。你改名唔可以隨便改。咁我第一樣嘢就改唔着衫行山。大家咪覺得好奇怪啊？唔着衫行山，真係唔着衫喎，底褲都唔着㗎喎。底褲全部剝晒嘅，唔着衫。原來咧，瑞士係有呢啲咁樣嘅喎。佢瑞士東部，瑞士咧就有再講翻少少啦。瑞士咧係冇省份，係有州，自治州。有26個州，咁英文叫做 canton。瑞士有26個 canton， 有26個州，其中近東部有一個州叫 Appenzell。咁點算呢？係
Appenzell，咁我中文唔知點譯啦，係用翻佢個原汁嗰個讀法咧。Appenzell 喺瑞士東部一個州咧，佢喺2009年，當地呢個州就係啲人係通過訂立咗一條法例，就係話行山、爬山、去 hiking 係唔可以裸露身體、赤身露體去行山，講得條法例嘅。如果你犯法咧，係會罰錢嘅，係罰幾多咧？係罰2009年啊嚇，係罰176瑞士法郎。176瑞士法郎個概念咧，而家係一對9點幾啦，咁其實就係差唔多1600蚊香港錢嚇，犯法㗎，真係犯法㗎。咁因為原來咧係德國啊，德國咧好多人嚟呢度去行山，因為 Appenzell 咧風景好靚，好多山行。咁去德國嗰啲人嚟行山咧，德國咧就好多嗰啲天體主義啊，天體主義嗰啲崇尚天體主義啊，回歸大自然嗰啲咧，佢哋咧就剝晒衫、剝晒鞋，胸圍底褲都唔着，成班人喎，唔係一個喎，成班人去行山。咁變咗咧，當地好保守嘅，Appenzell係保守嘅。咁當地保守嗰啲本地人咧就唔 like，唔中意啦，即係覺得係好難睇咯，係唔應該咁樣咯。就但係唔係一次喎，成日都有呢啲天體主義者咧，就去 Appenzell 嗰度行山爬山。咁變咗令到當地嗰啲保守啲人咧就不滿啦，就投票就通過呢條法例。咁但係咧，其實呢條法例咧，淨係 Appenzell 嗰度呢個州係正式立法。咁其他25個州咧就冇呢條法例嘅，但係仲有瑞士全國咧就冇一條法例咧，就話唔俾唔着衫。所以如果你哋嚟旅行咧，夏天咧見到湖邊咧嗰啲湖邊咧草地咧嗰啲人男男女女咧除晒衫曬太陽㗎，除晒衫游水冇問題㗎，游水冇問題。咁佢係冇法例唔俾你唔着衫。咁但係呢條行山唔俾唔着衫嘅法例咧，喺 Appenzell 係好嚴格嘅。咁之後咧，其實成個瑞士不成文法例，個個都知道咧係唔可以唔着衫行山。所以，但係呢條法例咧就係由 Appenzell 嗰度嚟嘅，但係瑞士其他嗰26個州咧都係唔歡迎，係禁止，啲人都會知道嘅，係唔可以袒胸露臂、剝晒衫褲、剝晒鞋，淨係着鞋，胸圍底褲都唔着嘅去行山。咁係2009年開始，咁我其實我都係早幾年先聽過呢條法例啊，因為冇乜人講啊。但係原來真係有嘅，大家可以上網搜尋下。咁但係咧喺德國咧，佢有個組織天體主義嘅組織咧，其實佢哋網上邊咧都喺度仲係議論紛紛嘅。佢話呢一個啊係一個習俗嚟㗎，呢個咧傳統係文化嚟㗎，德國人可以追溯翻18世紀啊。係回歸大自然，崇尚大自然，裸體去行山、去爬山。咁你諗下，瑞士有一條法例，你諗都諗唔到，係啲人係會完全唔着衫，女人係唔着胸圍，男人唔着褲，女人都唔着褲，完全係淨係着對鞋嘅啫，去行山嘅。而家唔俾啊，禁止啊！唉，好熱啊！我聽一聽阿姐講嘢先嚇，因為今日咧用唔到 WiFi，呢度後花園咧個 WiFi 好弱，所以我用翻嗰個數據，個數據應該冇問題㗎，唔會斷。因為我瑞士呢度咧嗰啲網絡咧雖然係5G，其實都唔係5G。如果我喺街用數據咧講下咧，佢會斷。OK， 以前斷咧佢打圈啊，而家唔打圈，好怪。OK 嗱，咁啊呢樣嘢我諗大家聽都未聽過咯嚇，居然係有條法例，居然係有人唔着衫、唔着胸圍、唔着底褲，男男女女一班人
去行山，令到瑞士阿彭城呢個州啲人呢就好討厭，就覺得呢唔應該咁樣，而要去立條法例禁止呢樣嘢。咁而家呢，成個瑞士呢都係禁止嘅，但係真正立法罰款呢就係阿彭城。咁大家係咪覺得好奇怪？咁都係一條法例，好古怪係咪？嗱，咁第二而家講呢樣嘢嘞喎，咁樣我有打到稿嘅嚇。咁其實我即係盡量望一望，跟住我都對住大家講咯嚇。咁嗱，第二樣嘢啦，禮拜日啦，禮拜日咧係好緊要㗎。禮拜日咧係禁止好多嘢㗎。禮拜日係禁止抌垃圾，係真係禁止抌垃圾，因為咧瑞士又真係佢係法例係禁止抌垃圾。咁大家抌垃圾係咩概念咧？嗱，香港人屋企啊家居垃圾，你係咪包一包之後抌喺後樓梯？係咪抌喺後樓梯？或者如果新式嗰啲咧，就有個垃圾槽咁樣抌落去㗎嘛，係咪？但係呢個瑞士唔係高樓大廈啊嘛，全部都係平房或者4-5層高。咁佢咧呢度咧係有一樣嘢叫做垃圾管理，大家有冇聽過嚇？垃圾管理要管理啲垃圾嘅，同埋嗰個回收再造垃圾個意識。咁佢咩叫垃圾管理咧？你住嗰個區，個區咧嗰個州分好多個區，個區咧仲要分好多小區。咁佢咧就有個表嘅規定，你啲人邊一日抌垃圾，邊一日抌紙皮，邊一日抌報紙。禮拜日係唔可以抌，你係要跟足邊一日抌垃圾。禮拜日係唔可以抌。點解咧？因為禮拜日係公眾假期，係放假嘅。咁呢度瑞士人咧就好勤力嘅，禮拜一至禮拜五返工。咁係禮拜一至禮拜五返工咧，禮拜日得閒啦，禮拜日個個走去抌垃圾，個個走去抌垃圾。咁會咩後果啊？咁變咗抌垃圾收集嗰笪地方咧，就會堆積如山咯喎，就產生啲惡臭啊、臭味啊、環境衛生啊咁樣。咁跟住嗰日禮拜一嚟收垃圾嗰啲人咧，咪好辛苦咯，要做好多嘢咯，要開 OT 咯，做唔切咯，清唔到咯。所以咧，佢係諗到咁樣，係星期日係唔可以抌垃圾。佢要你垃圾管理要分開，跟足你住嗰個小區邊一日可以抌垃圾，平日抌垃圾就係咁樣啦。所以垃圾呢樣嘢係好大件事㗎。瑞士咧係其中全世界數一數二嘅國家，佢個環保啊、回收嗰啲嘢咧係好高效率嘅。咁佢根本咧可以嚴格到咧，瑞士有啲地方嚇係有啲專門處理垃圾投訴嘅律師，係有律師做呢樣嘢嘅，係有律師專門去做垃圾嗰啲問題嘅。我好頸渴，我好嘅去飲飲先。嗱，星期日唔準抌垃圾啦，仲有喎，星期日係唔可以製造噪音，唔可以喧嘩。咁咩叫製造噪音咧？即係唔係話你喺條街度叫，喺屋企啊，喺屋企你唔可以吸塵。星期日係唔可以吸塵，喺呢度住嘅咧個個都知㗎啦。因為你吸塵咧，嗰啲聲咧，個地下咧會嘈到下邊嗰層樓。星期日係唔可以吸塵，因為星期日咧，瑞士人咧係放假喺屋企唞攤唞嚇休息享樂，係要好靜嘅環境嘅。咁你唔可以吸塵啦。如果你有花園，你星期日你唔可以淋花。你唔可以攞個水喺度啡淋花。星期日你唔可以剷草，你知唔得㗎，因為全部製造噪音嘅，係咪好緊要啊？係咪好犀利啊？阿 K 姐咧可以講啊，因為我住咗瑞士30年，我有資格可以講，我知道好清楚，冇乜人講呢啲嘢㗎。其實呢啲嘢唔係負面，係瑞士嘅文化。
瑞士嘅傳統文化係融合咗瑞士生活嘅一部分。阿 K 姐喺呢度住咗30年咧，其實我啲思想咧都係偏到去瑞士嗰邊嘅。我會遵守法律咯。你會遵守法律係睇大圍咯，佢係咁噶嘛。其實呢個係 integrated， 即係其實你係融合咗瑞士生活入邊嗰個生活模式，咁你就好 happy 噶啦，冇問題噶啦。咁瑞士係禮拜日係好多禁忌嘅。咁嗱，咁咪而家講開咯喎，唔係講星期日啦，講噪音啦，講噪音。咁啲人問喂 Q 姐，咁你啲餐廳啊、酒吧咁點啊？嗱，佢餐廳咧營業時間咧就係至到10點，至到10點咁樣。如果你要超過10點去製造噪音，咩叫製造噪音咧？例如，譬如你有客人包場開 party， 如果你要擺啲台喺餐廳出邊，如果你嘅餐廳係有露台嘅，啲人行出露台度飲酒啊傾偈嘅咧，超過10點，餐廳係要向當地嘅政府申請噪音許可證，夜間噪音許可證係咁樣咧，英文叫 night rest 啊，因為佢一定咧夜間咧夜晚要好安靜嘅，因為個餐廳通常咧唔會零舍一個餐廳噶嘛，佢喺啲民居噶嘛，佢地下係餐廳，樓上係住人噶嘛，樓上有人住㗎，咁佢樓上住嗰啲咪會影響到佢咯。佢哋要叫做咩？叫 Nachtruhe， 夜晚要安靜嘅嚇。咁其實個瑞士嗰個法例咧係真係保障夜晚一定係要安靜安寧，啲人係休息瞓覺嘅嚇。咁夜晚10點至天光6點咧，你真係唔可以做噪音嘅。即係嗰啲影響啊、騷擾民居啊，會降到最低咯。嗱，咁如果餐廳佢真係超過10點鐘，佢一定係要向政府申請夜間噪音許可證咁樣。咁個許可證咧入邊咧要填表啦。咁填表咧嗰間餐廳要解釋佢有乜嘢措施去盡量減少對周圍環境嘅噪音影響。例如佢嗰啲窗要防聲啦，要閂得密啲啦，要有隔音設備啦嚇，同埋如果佢音樂就要較細聲啲啦。10點鐘之後，嗰啲客人最好入翻去入邊啦嚇，唔好企喺出邊啦。咁如果有啲台凳嚇，夜晚坐嘅，佢要申請啦，要你攞特別許可證㗎嚇。咁咪總之，所以咧，上次咧有朋友問我，佢話瑞士有冇夜生活？瑞士唔係冇夜生活，係有，但係唔係多姿多彩，因為就係呢個噪音咯。咁譬如嗰啲人，如果去夜生活去蒲嚇，我哋叫做蒲，去酒吧去 disco， 咁點啊？嗰啲地方咧一定唔會喺 city 嘅，唔會喺唔會喺民居嘅，多數咧就喺啲廢置咗嘅工廠區，廢置咗嘅工廠，喺工廠入邊改裝。咁因為工廠區咧就唔好住人嘅，唔會住人嘅，即係唔會有民宿咯，即係唔會有人住咯。咁你離開市嘅，或者咧喺啲公路側邊啊，係遠離人間嘅，遠離民居嘅，咁就得啦，咁就可以啦。咁但係變咗咧，嗰個夜生活咧就好多掣肘啦。你要揸車，或者你一班朋友，一個就唔飲酒揸車，負責揸車，叫的士都好少嘅，因為好貴嚇。咁啊啲 friend 逐個接咯，輪住嚟咯。今個星期日我揸車，我接你哋，我唔飲得酒㗎啦。下次咧就另外一位朋友去揸車去接其他人，唔飲得酒㗎啦。咁所以呢度啲夜生活咧，我覺得唔係叫夜生活咯，係好多掣肘咯，同埋即係12點鐘冇巴士冇火車咧，啲人都翻屋企㗎啦。唔同㗎，因為
餐廳要申請㗎。嗱，咁講完餐廳啦，嗱咁呢樣嘢就好得意喎。我諗好多朋友仔香港人都未聽過。咁如果屋企咁點啊？譬如我屋企今個星期六，我想搞個 birthday party 嚇，會夜嘅。咁我點啊？我咧就要一個禮拜，通常咧就2個禮拜之前咧就寫張紙 A4 紙，就我係咩名，我住喺邊個單位，幾時幾月，由幾點鐘開始至到幾點鐘，我屋企咧就會開 party，咁咧就會有朋友嚟，就可能就會嘈少少，希望隔離所有鄰舍咧就包容體諒明白。咁呢張紙仔咧要寫得好有禮貌，就黏喺你個座大廈嘅入口大堂嗰度，當眼處要黏出嚟嘅。咁啲人見到咧，佢哋咧睇完之後咧，佢哋就會明白，就會忍你嗰晚會忍你咧。但係都係照12點，唔可以通宵，唔可以照1點，照12點嚇。咁因為有啲人可能7點鐘瞓噶嘛，5點鐘食飯，8點鐘瞓噶嘛。咁你要通知啲隔離鄰舍㗎，你要好禮貌咁寫張紙嚇，話你嗰日開 party，一定係咁嘅呢度。如果你唔通知咧嚇，嗰啲隔離鄰舍可能會打電話叫警察，警察實上門㗎啦，咁樣嘅。所以呢度係好多嘢咧，就係跟足規矩做咯。跟足規矩做咧就冇問題咯嚇。咁喺呢度住咧就會知道㗎啦。咁我喺呢度住咧，我耐不時咧都會見到有張紙仔嘅，邊個會開 party。仲有喎，如果你開 party咧，啲朋友揸車嚟咧，就會擺喺下邊條街度噶嘛，會阻少少噶嘛，你要講明噶喎嚇。我有啲 parking 啊，會佔咗啲公共 parking 啊，希望大家嚇明白啊咁樣㗎，好多嘢㗎。我好驚我要再飲嘢。有啲檸檬啊解渴。呢杯呢個啫，你睇嗱，我滿晒，而家都凍，都飲得一半。有啲檸檬咧就解渴。你睇嗱，兩塊大檸檬，俾太陽曬到都變熱水。睇睇先嚇，睇睇有冇嚇。KC 蘇你好啊，多謝你成日留言啊，多謝你，你好啊嚇。大家有啲咩留言呢？可以而家寫俾我啦，我答你哋啦。咁而家做咗幾耐直播呢？而家做咗睇下先半個鐘頭到啦，唔會太耐嘅，因為好熱啊，好熱曬住好熱。OK， 咁啊呢啲呢就係其實呢，我一講呢啲嘢呢係唔可以做，同埋嗰啲規矩就係瑞士傳統文化嘅一部分，瑞士生活嘅情趣嚇。咁大家如果嚟旅行啊，梗係唔會知道啦。你嚟旅行 happy，你去啲遊客地方，你住酒店，你唔係住屋企啊嘛，你冇隔離鄰舍啊嘛，咁變咗你影響唔到你咯。咁嚟旅行咧就非常之好嘅，因為個瑞士風景係非常之好啦，瑞士風景好靚啦嚇，好平靜啦。見到啲人好平靜㗎，其實都係因為個文化傳統好多嘢係唔俾做。咁啊啦，咁跟住啦，最尾一樣嘢啦，嗱，瑞士改名。瑞士咧，如果你瑞士出世啊，講緊瑞士人嚇，如果你外來人，譬如你嗰啲非洲人啊、土耳其人嗰啲咧，我就唔好清楚嚇。阿塞拜疆啊、南斯拉夫啊嗰啲土耳其啊回教嗰啲咧，咁佢哋政府可能會有啲走盞俾佢哋。我而家講緊瑞士人，瑞士人喺呢度生 BB， 咁你改名咧係有規矩嘅，唔可以隨便改名嘅。嗱，香港人咧，我翻香港咧，我啲朋友啲名咧，話俾你聽，我啲朋友叫 Happy， 叫 Potato， 呢度唔得㗎。
呢度係唔可以隨便改名。你中意叫嗰個名咧，政府咧係唔會承認嘅，佢唔會登記你個名嘅。咁樣其實咧係好嘅，因為咧佢係對嗰個對你個仔女咧，第時長大咗之後咧，喺個社交嗰度咧，第一唔會尷尬啦，因為你個名唔會尷尬啦，唔會俾人嘲笑啦，唔會產生誤會啦。咁點樣產生誤會咧？第一個名咧唔可以改嗰啲出名嘅品牌名字嚇，商品品牌名字，例如你唔可以改做 Gucci， 你唔可以改 LV， 你唔可以改 Bali， 你唔可以改Chanel 嚇，我叫 Chanel， 我叫 Gucci 係唔得㗎。呢啲係世界出名嘅品牌，你係唔可以用。生果名啦嚇，生果名啦 Apple、Banana， 你係唔可以改。數目字嚇，香港有啲人叫 11， 叫 20嚇，叫做 7， 呢啲唔可以改，數目字唔可以用，連月份都唔可以用，即係你唔可以 January 叫 February 叫 December 叫 Autumn 四季 Spring、Autumn、Winter 唔得。嗱，香港乜都得噶嘛，香港我有朋友叫 Devil， 你知話自己做 Devil 即係魔鬼都得嘅。唔可以改啊！唔可以，呢啲嘢係完全唔可以改嘅。仲有咧就係男仔嘅名唔可以改女仔名，女仔名唔可以改男仔名，唔可以混淆，唔可以誤導嚇。你如果要改呢啲名咧，你個小朋友去登記出世紙個護照咧，政府係唔會容許嘅，唔俾嘅。咁佢原來咧其實咧，而家我唔知有冇。佢有本書嘅，有本書咧係有啲咩名得，咩名唔得㗎嚇。總之正正經經嘅名咯。所以呢度啲人啲名咧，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啊。佢唔同年代咧有唔同嘅，即係嗰唔同年代興啲咩名，唔同年代興啲咩名，佢哋個個就改啲名，因為選擇唔多，所以到啲人咧好多時咧個名咧係差唔多㗎。因為冇得俾你古靈精怪，咁真係唔可以㗎嚇，因為佢要保障嗰個baby 個嬰孩，第時佢大咗出嚟工作社交係唔會產生誤會啊、尷尬啊、欺凌啊、嘲笑啊，因為你喺返學，如果你叫 Happy 嘅，你叫 Potato 嘅。你返學啲小朋友會笑你嘅，要會笑你會產生好多問題嘅，所以佢哋係避免呢樣嘢。我香港啲朋友又叫 Visa 叫 Master 唔得㗎，呢度係唔可以嘅。嗱，講開呢啲名咧，睇先，5、60年代即係70年前到啦。嗰陣時興啲咩名咧？女仔咧就興叫做 Franny， 興叫 Franny，V-R-E-N-I Franny。男人咧就興叫 Hans H-A-N-S， 興叫做 Uli， 叫 Uli 嚇，興Rudy 叫 Rudy， 德文名。Hans Peter， 女仔叫Rosemary，Rosie， 你知興呢啲名嘅。咁後期啲咧就興嗰啲Vanessa、Patricia、Natasha、Daniela。咁再後期啲咧，男仔名叫 Michael 啊、Peter 啊，即係開始英文名啦。60、70年代咧係德文名嘅。後期而家咧近呢20、30年咧，因為佢世界大同啊嘛，融合咗。就有 Peter 有 Michael 啊，有 Danny 啊，有 Andy 啊，有啲英文名。女仔名啊 Daniela 啊、Catalina 啊、Kathleen 啊，呢啲咁嘅名咯。所以咧，我喺呢度住咗30年我好 emphasize 講嘅，如果朋友介紹
新識嘅，我哋一定握手嘅，握手講個名咧，一講個名咧，我根本咧就約莫知道係咩年代出世幾多歲㗎啦。如果個人叫 Rudy， 個男人叫 Rudy， 咁我就知佢起碼60-70歲㗎啦，因為30-40歲後生嗰啲咧唔會改 Rudy 嘅嚇。如果嗰個女仔名叫 Fanny， 咁我都知佢係60-70歲㗎啦。即係睇個名咧就知道佢咩年代出世。因為真係呢度改名咧係好多係有規矩嘅，有規有矩嘅，唔可以隨便改。係冇好得意啊嚇！呢啲法例嚟嘅係唔得嚇。我阿 K 姐係而家喺呢一個 YouTube 平台係同大家介紹瑞士有啲咩文化嘅內容入邊嘅禁忌。嗰啲禁忌咧係唔準咁樣，唔準咁樣。但係咧幾十年、100年咧演變成咧就係瑞士入邊嘅文化、生活嘅文化一種嚇，冇問題㗎。瑞士人覺得唔係問題嚟㗎。但係我而家我講俾大家聽咧，大家咧就覺得哇咁都得，使唔使啊？咁古怪㗎，咁多規範㗎，唔係負面，真係咁樣嘅，係冇問題㗎，真係冇問題，因為你過眼咗啦嘛嚇。即係譬如你星期日，你知道你係唔可以吸塵，你又唔可以抌垃圾，你唔會去做嘅，冇問題嘅，你知道㗎，你知道㗎嚇。即係變咗你星期一至到星期六，你會安排吸塵咯嚇。10點鐘之後唔可以吸塵嚇，9點鐘之後唔可以打俾人。你知㗎，因為呢個生活其中生活入邊一部分嚇。其實我咧 integrate， 我經已係融合咗瑞士生活嘅模式㗎啦。所以咧調翻轉頭講咧，我翻到香港咧，我又要調節翻。好多時翻到香港咧，好多時咧我就覺得啊，即係點解會咁㗎？點解唔可以咁樣咁㗎？你知，我覺得啲人冇禮貌咯，同埋太過隨便啊！即係好多嘢話做就做，唔會理係人哋嘅感受咯。即係譬如以前嚇，而家 OK 啦。我樓上6點鐘就彈鋼琴，星期日有彈鋼琴練鋼琴，6點鐘起身練鋼琴，星期日全日練鋼琴，好煩你知唔知啊？但係你冇辦法，香港嚟㗎嘛。咁後尾佢搬走咗啦嚇。呢啲彈鋼琴呢啲唔得嘅，星期日係唔可以嘅，就係咁樣啦。咁我而家講俾大家聽，咪覺得你大家聽完當笑話咁聽咯嚇，知道就得啦，知道就得啦。咁大家我都鼓勵大家，瑞士咧一世人要嚟一次旅行嚇，嚟一次旅行跟團都 OK， 自由行都 OK。如果自由行咧就要2個禮拜啦嚇，跟團咧就走馬看花係咪？你去上一上雪山，去一去流心嚇，就係咁簡單，但係都 OK 嘅，俾你睇下風景係非常之靚。但係咧就如果你係怕凍咧，就而家開始涼㗎啦，10月之前就最好啦。瑞士其實最靚咧就係5月到10月夏天。嚇，10月之後咧就秋天，秋天咧就陰陰天啊，好多雨水啊，開始秋涼啊，好兜啊咁樣，跟住就冬天啦。冬天咧4點鐘就天黑㗎啦嚇。而家夏天咧8點幾個天都仲係光嘅。如果早排5、6月咧10點鐘個天都未黑啊。而家8點半到啦，8點半一黑就黑晒㗎。咁其實夜晚8點半都好正係咪嚇？而家5點幾個太陽仲係高高在上，照住我，曬住我。OK，我睇睇先嚇。阿 K 姐真係勁啊，多謝你。阿 K 姐真係勁，多謝你。我其實我唔係勁㗎，我對住個鏡頭，梗係要用最好嘅一面展示俾大家睇㗎嘛，係咪先啊？嚇，鏡頭以外可能唔係咁咧嚇，所以我都希望傳遞啲正能量俾大家。咁你對住個鏡頭唔係成日對㗎嘛？咁但係咧，私底下識我朋友咧，都知道我係一個好 EQ 好高、好正能量嘅人嚟嘅嚇。節目重溫，多謝分享，多謝你啊，多謝你啊，天天多謝你啊，環境優美，多謝你啊，咪咪嚇嚇，基師多謝你啊。講咗幾耐咧？講咗幾耐咧？睇下先嚇。講咗幾耐？
啊，睇咗之前嘅留言添。OK，希望唔好斷線啦，希望唔好斷啦。OK，我講咗45分鐘啦，嚇，講咗45分鐘啦，差唔多，好頸渴。睇緊嘅有冇朋友仔留言？有啲嘢問我，或者大家咧重溫呢條片嗰陣時咧，有啲咩咧，你可以喺留言度寫，咁我下次咧就可以同大家講下，有啲乜大家想知嘅。頸渴啦，可樂溝礦泉水，我用飲筒飲。大家有啲咩想知留言俾我。如果而家講唔切留言咧，重溫嗰陣時留言，我會睇到嘅。OK，而家差唔多，而家瑞士時間5點幾啦，45分鐘就差唔多啦。OK，好熱啊，我都要入去，好熱，而家好曬好熱。OK，咁祝大家身體健康，開心心。我係 Kit 姐，咁呢條直播片遲啲我攞翻落嚟咧，我就會擺中文繁體、中文簡體、英文、德文字幕。多謝大家睇我嘅，多謝留言支持，拜拜。好熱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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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差唔多啦。依家嗱曬到呢度個太陽開始變啊！我呢度曬，正話咧都曬唔到，正話都曬唔到呢個位，而家曬到呢個位，係咪？佢啱，佢一咁樣行過嚟，正話太陽喺呢度，而家喺呢度後邊，陣間會喺嗰度。OK，拜拜啊！好熱啊，成身濕晒。下個禮拜見，希望我可以再做直播嚇，拜拜。